係啊，冇錯啊。就係而家呢個。係啦，就係你嚟㗎啦，係啦，明唔明白？啊，咁咧，所以咧，有關於咧呢啲咁樣嘅嘢問題咧，咁咧佢都要咧，即係你要話俾佢聽，喂，第一，你之前2年咧行雙官年，因為行木，行木，你老公又好，你啲任何嗰啲即係話同你身邊成日俾你鬧嗰個都好啦，都開始頂唔順㗎啦，去到1、2年大鑊。明唔明白啊？即係會有一個變動啊，會有一個動象啊，係啊，會有一個動象，而且呢一個動象咧，呢個土係帶乜嘢㗎？帶咩啊？金木水火木係咪帶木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而木又係帶木嘅喎，即係意思就係話，因為佢係雙官出嚟一個動咯，明唔明意思啊？係啊，咁樣咯。咁即係意思就話你收聲啦，唔好再講啦，係咯，講少啲啦，即係忍讓多啲啦，咁樣咯，即係會有呢一樣嘢咯。咁當然啦，嗱，佢係一個壬水人，係咪？佢係一個壬水人。咁咧有個金咧去生個水，有個金去生個水。咁等佢呢個水咧唔會太過弱，唔會太過弱。咁啊，亦都有個水喺呢一度幫佢手，即係意思就係話，可能佢有個姊妹兄弟姊妹一齊做嘅，或者同一個情況咁樣一齊同一個環境咁樣去幫手咁樣。咁啊，等佢嗰個水就比較平衡一啲，就咧去人官，咁啊等佢有一個即係話有一個官可以即係任得到。話太過弱，等佢個水太過弱。咁咧不過咧佢早年咧就行火㗎啦，所以咧就好早咧都出嚟做嘢，好早出嚟做嘢去謀生啊咁之類啦。咁樣咧中年咧就行木，咁啊行木咧由於佢嘅水唔係太弱，所以咧行木咧都頂得順嘅。不過咧本命咧就由於咧就雞犬不寧嘅，所以咧就會有呢啲咁樣嘅是非啊鬥眾啊呢啲咁樣嘅出嚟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咁啊去到44歲嘅甲辰運咧，個雙官甲係佢嘅雙官，雙官下邊咧就係佢一個神出沖土沖官咁樣嘅情況咁樣，所以咧就會特別咧嗰啲咧民事嘅是非鬥眾啊，鬧人啊，唔好鬧得咁勁啊，同老公佢個婚姻關係啊，嗰一粒嘢咯，係啦，明唔明白？嗰一粒嘢咁樣都要注意一下咁樣。但係佢嗰啲生意點？如果你講生意咧，如果2012衝佢，嗱好老實講啦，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咧婚姻麻麻地嘅，你做生意亦都麻麻地啦。即係我佢而家 OK，都幾大壇生意。係佢生意好係冇嘢㗎，不過佢會多是非啫嘛。你明唔明白啊？有時喂有啲數死唔找啊咁樣，即係有啲人又會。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又會多呢啲咁樣嘅有律師信啊，又或者拗數啊，中意同人拗數啊咁樣，又話之類啊嗰一粒嘢咧咁樣啦嚇。咁所以因為咧我哋再講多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哋先唔睇佢年月柱，先佢睇佢本人。佢本人係一個乜嘢嘅人啊？就睇壬戌呢一柱啫。係惡人定係咩人先？你講啊！一個大殺嘅人，係咪啊？點解？係咪大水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官殺都係運嘅，係咪？即係呢個人夠膽，係啊！佢好夠膽，好夠薑，係咪啊？人唔敢做咧，佢都會敢做啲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始終係陽日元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咪啊？陽日元始終咧帶陽性，係啦，帶陽性氣嘅嚇，同埋咧帶土性夾住嘅，同一個係官，一個係殺，所以咧佢做嘢咧都比較咧大刀闊斧啲，夠膽啲，係咪啊？夠膽啲。咁但係一樣嘢咧就係咧，佢容易會惹紛爭是非，咁樣咯，明唔明白？咁你講生意佢冇問題嘅，因為由於佢嗰個金可以咧等佢生個水，等佢冇咁弱，而且細個後生已經好早已經行財運㗎啦，而且呢個財運
我都講過啦，你夠強就叫財運啦，你唔夠強就做幾多錢蝕幾多錢啦，係咪啊？咁由於佢亦都唔係話唔夠強嘅，所以佢行火運都唔係一個好差嘅運，不過係做到係死咁解嘅啫，做得辛苦，係做得好辛苦係啊。咁啊而家咧行木運，其實行木運唔係唔好，不過咧只係呢個木咧係帶鬥縱，神運咧帶鬥縱，帶是非，帶衝撞。關於一啲無論係婚姻又好，無論係講緊一啲民事嘅官非又好，即係就係咁樣咯，係啊！即係如果你講生意咧，今年、出年、後年都冇問題，不過只係話後年即係特別咧係個神嗰個問題咯，係啊咁樣。大致係咪咁樣嘅大致上？係咯，即係就會有呢啲問題咯，明白？係會有呢啲問題。日行一冇嚟佢好勁，唔使即係把聲中氣又好喎。佢中氣梗係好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好食得。飲得嘅喎。唔好飲得。都飲得㗎，係啊，都飲得㗎。超飲得超係豪啊，邁型嚟嘅。係啊，豪邁型啊，因為大殺大官殺啊，嗰啲人都係比較。即係大膽啲講嘢，大刀闊斧啲，豪氣啲。女生男㗎。係女生男人咯，係啊，女生男人。不過咁樣喎，佢咧佢呢啲人咧就死好命嘅，有啲啊真係死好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齋帶個殺就唔得嘅。我同佢講過嘅就話咧，殺印一定要雙生最好，係咪啊？咁佢呢個咧都係叫殺印雙生嘅，記住嚇，即係可以揸權。你吹佢唔漲啦，總之個位一定係我坐嘅，你又喐我唔到嚇。你日日咧又話我呢樣，又俾律師信我，又講我咩是非咧，我咧係啦，我咧就始終係坐土，我夠硬淨，我夠大支嘢，你吹我唔漲啊咁樣，即係咧佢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明唔明白？而且仲要行雙官，我仲搞翻你轉頭添啊！如果你唔聽話添咁啊，我仲會搞翻你轉頭添咁樣。不過咧就要注意一下咧，特別咧係2012壬辰，兼且係甲辰。呢個辰咧，即係咧就會有鬥縱啊呢啲咁嘅嘢咯。係啊，咁如果我係佢嘅，咁我之前咧就會比較即係睇得到啊，唔好令自己咁辛苦啦。佢呢個唔會同你鬥過，即係搶你手。同你鬥過，係啊，即係覺得唔敢死做。佢都結過3次婚，佢話知你。係。